剛才我喺深水埗西九中心食完嘢，行咗一陣，咁就見到一個專賣 T 恤嘅 booth 啦，咁就睇中咗呢兩件啦。咁佢嘅質地咧係唔錯㗎，即係佢係有一定嘅厚度，唔係話好透明嗰啲啦。同埋佢嗰個車工咧係好好㗎，俾你哋睇下佢車工啊，同埋佢係有 size 喎嚇，我就揀咗個碼就啱我啦。個車工係好好嘅。咁如果呢啲咁嘅 T 恤咧，我試過喺淘寶睇啦，甚至我有時退過貨，其實都要起碼40蚊。呢度兩件40蚊。咁我其實都喺過嗰啲尖沙咀啊、長沙灣啊、北角嗰啲Outlet啊，所謂即係雜架攤咧揀嗰啲，因為諗住瞓覺着㗎嘛。但係都冇可能係20蚊咯，20蚊買唔到呢種貨色咯，死未？好鍾意而家嘅香港啊，真係〜